一台都係耳環，好啦。因為佢哋呢，就算我唔中意做直播，都諗過不如做直播啦，因為實在太多啦，實在幾好玩嘅。嗱，你諗下我俯拍都可以整咗耳環，跟住有啲好得意嘅，你都睇唔到佢係咩嚟係嘛？嘿，咩超出啲 friend 嚟嘅，不過佢就唔係紫色啦。呢兩隻鴛鴦嘅，一個係極光23，一個係火草莓，但因為佢個形狀好相似，所以我就將佢哋變成一對。其實你戴上耳仔都應該就睇唔到係咩嚟嘅。好啦，呢個都係，呢個呢就係薔薇輝同紅蜜，又係個形狀好似。咁記得就係呢啲咁嘅耳環係冇可能一模一樣噶嘛。咁呢個就波斯亞娜啦，瑪瑙嘅一種。咁另外一對呢就大啲嘅，咁就有紅點點。紅點點呢，通常啲人就話佢係朱砂啦，咁就係天然，絕對不加工，淨係打磨拋光。好啦，咁另外有啲比較你知我哋好中意買啲碎碎原礦，咁就會做到祖母綠、碧璽、紫色嘅尖晶石。其實其他尖晶石都有嘅，不過而家做咗尖紫色啦。呢個就西瓜碧啦，依然係祖母綠，係啦。咁金髮啦，咁你就會有兩粒好金嘅金髮耳環啦。緊青 OPPO 我都係揀閃嗰啲嚟做嘅，估唔到呢，藍彼得就會有好多啦。呢個大少少啦，都係啦，長長地嘅。等陣，好啦，咁呢啲就比較得意，就係呢個呢，長形嘅全藍㗎，即係盡量接近形狀啦，都係兩個長長地揼落嚟啦，可以。咁拉尼瑪都又會比較多嘅。咁繼續都係彼得啦。咁呢邊呢？呢個係藍虎眼，都係拉尼瑪。K2 藍瑪瑙，嗱，執翻兩隻。唔係我哋自己整嘅，嗰陣時入返嚟就真係買剩兩對啦，紫晶同橄欖，咁睇下你有冇興趣啦。咁你見到呢度一盤啦，一盤呢就好笑，就係好單隻嘅，有啲係即係見到紫利輝同黃龍鐵礦大粒啲嘅拉尼瑪就會單隻。咁其他我呢度盡量再揾佢嗰個，可唔可以揾到佢做到一對咯？好啦，咁誇張啲嘅就係呢啲啦。幾閃嘅上尖水晶啦，好大粒下嘅，所以你個耳仔要承受好得起。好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可以整嘅，似乎呢，我就中意整多過買，所以你都見我就擺咗兩次，仲冇擺，唔係唔賣，而係影相好麻煩啊！對嗰個，所以我就想開倉，大家上嚟。我價錢唔係重點啊，即係大家上嚟買，咁我繼續整啊。所以呢個諗法幾奇怪嚇。呢啲就係圓珠整啦，都係925銀就套咗粒珠。呢隻珠就比較特殊啦，就係天地公司嗰隻 Hilawite。仲有呢度大部分呢啲比較容易整嘅呢，都係用不鏽鋼，仲未用925。呢類就係925嘅，咁就將來睇下點。咁如果你中意黃血嘅，係啦，啱整咗一對紅石榴嚟嘅，就係望落去比較深色咁解嘅啫。好，拜拜。